你仲有冇機會攞獎？啱對方我哋就呢一隊咯。啲哨子又好奇怪嘅。咩啊？時有時冇喎，係啊，水界嗰啲都睇唔到，有咩睇唔到？係要我去到我睇到，我撳腰係算快吹定唔快？我再幫你諗下啦。跟住之後嗰幾局都有吹，因為真係有撳啊嘛。即係佢冇，即係佢之前冇留意咯。係啊。